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喺你俱樂部，又有我槍王啦。嗱，今集咧喺介紹太極 Max 呢一個主角之前咧，大家咧首先要幫手訂閱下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記得撳埋個 like，鼓勵下我哋拍多啲片俾大家睇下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好啦，咁我哋講翻正題啦。嗱，首先喺講之前咧，大家麻煩望一望你隻喇叭腳先，你喇叭腳而家係咪都仲係用緊原裝嘅釘？係啦，嗱，嗰口釘咧，其實咧我唔係話佢唔好聲，呢一口釘咧本身咧佢係嗰個喇叭個設計師或者間廠咧，佢本身去調嘅聲咧就係咁樣嘅。咁當然啦，其實喺而家市場上有不同類型嘅箭材咧，係專係俾喇叭用嘅。咁而唔同嘅牌子亦都有唔同嘅特性嘅。嗱，咁而喺最近咧，我試呢隻太極Max 呢一隻箭材咧，佢喺冇改變你音色之餘咧，佢係全面提升咗你嗰個音場嗰個深闊度啦，同埋嗰個幼細咧係明顯地提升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今次咧係值得介紹俾大家嘅。嗱，咁同大家講咗咁耐嘅前言啦，係時候講翻今次嘅主角啦，太極 Max。嗱，呢個太極 Max 咧，佢個品牌咧就係叫 UN 啦。嗱，咁我同阿朱斌咧就介紹過佢之前嘅 model 嘅，就係太極嘅 base。太極 base 咧就係一個佢個大太極咯，我哋叫做。咁而今次咧呢個太極咧，太極 Max 咧係會比太極嘅 base 咧係會更加大嚿嘅。咁至於嗰個分別係啲乜嘢咧？咁我就而家我就準備咗啲兩個嘅實體嘢咧，俾大家睇下嘅。嗱，咁鏡頭一轉咧，大家見到個台面啦，而家多咗個太極嘅 base 喺度啦。嗱，呢個太極嘅 base 咧，其實嗰個重量都有翻咁上下重嘅。咁而太極 Max 咧同太極 base 有啲咩分別咧？咁我而家咧就攞咗個產品出嚟啦。嗱，咁首先大家睇下個包裝先。嗱，個包裝咧，其實呢一個咧係一隻嘅。佢太極 Max 咧，佢係以一隻去賣嘅。咁即係換言之咧，你對喇叭咧，如果係3隻腳嘅話咧，咁你就只需要買6隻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同大家開一開箱先，一個簡單嘅開箱啦。咁我開頭呢度咧就有個指套啦。好啦，跟住個指套之後咧，有個紙盒啦。咁呢個紙盒入邊咧，一開咗咧，我就會見到有咩啊？就係3粒3口螺絲嘅。咁而呢3口螺絲咧，分別咧就係 M6 去 M8 啦。M8 去 M8 啦，同埋 M12 去 M8 嘅。如果你對喇叭咧係唔係呢3個 size 嘅，可能係話 M10 啊，甚至乎可能再大粒啲嗰啲嘅，咁角聲咧都可以為你咧去配翻嘅。嗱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咧就除咗啲螺絲之外啦，咁我哋就拎嗰個主角出嚟啦。嗱，咁佢呢個包裝咧好精美啊，基本上咧都係嗰句啦，10樓掉落地下咧應該都唔爛嘅。如果佢唔飛出嚟嘅話，係啦。好，嗱，呢一個今次就係今次嘅主角啦，太極嘅 Max 啦。咁呢個 Max 咧，首先大家會見到啦，佢嗰個面咧係有一個好厚身嘅碳纖墊喺度嘅。咁而呢個碳纖墊咧，其實係一個調聲嘅作用嚟嘅。咁而呢一個調聲作用咧，其實咧。碳纖咧，佢本身咧係有一種聲音嘅，佢會令到嗰個中低頻咧會變得厚潤啦，有彈性啦。而另一方面就係佢會令到個背景係好靜嘅。咁呢一個咧喺我玩咁多碳纖嘅配件嚟講咧，佢哋大部分嗰個性格取向都一樣嘅。好啦，除咗係話呢一個面呢塊墊之外咧，嗱，呢塊墊就唔剝得出嚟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同埋呢個太極 base 咧，其實個 size 咧，大家可以睇到呢幅相啦。個 size 咧，基本上個高度咧都相差倍幾嘅。咁而另一方面咧，就係呢個太極嘅 Max 咧，佢咧嗰個珠咧，同埋成個配件咧，佢係 fix 咗喺入邊嗰個 base 嗰度嘅。所以咧，你就算係點樣搖佢咧，佢都唔會跌出嚟嘅。咁但係你話喂，但係我想睇下粒陶瓷珠有啲咩分別喎？咁樣，喂，其實可以嘅。佢中間咧呢度咧有個螺絲位咧，係可以俾你扭開嘅。咁當然其實佢個設計咧，其實佢唔係俾你扭開咁簡單嘅。佢個設計咧就係可以俾你微調翻個高度啦。咁我而家咧擰一擰出嚟俾大家睇下，究竟兩粒珠嗰個 size 嘅分別係有幾大啦。
嗱，咁扭出嚟呢一 part 上面呢一 part 咧，就都係一個防磁嘅不鏽鋼啦。咁而中間呢粒珠中間呢個環咧，其實咧係一個調聲嘅作用嚟嘅。咁因為佢成個都係不鏽鋼咧，佢中間呢個環咧，亦都係一個調聲嘅作用嚟嘅。OK， 咁同埋個美觀啦，咁亦都係加咗個環之後咧，的而且確係靚咗好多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個主角啦，個主角係啲咩咧？就係可以倒出嚟嘅。呢粒咧就係太極 Max 嘅珠啦。哎呀喐添。OK， 嗱呢粒咧就係太極 Max 嘅珠啦。我擺喺度啦。咁而太極 Base 嘅珠咧就係呢一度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個 size 啦。其實咧太極 Max 嗰個陶瓷珠咧，嗰個 size 咧真係大好多嘅。嗱，同埋咧佢個陶瓷珠咧同埋 Base 咧係一樣嘅。咁都係咧嗰個圓形個誤差咧係正負0.4個0，跟住13 mm 嘅，咁即係換言之咧係極度接近一個完美嘅圓形嘅啦。咁至於佢嘅承重方面咧，一隻嘅太極 Max 咧，佢係可以承重到33 kg 嘅。換言之咧，4隻嘅話咧就可以承重到100幾 kg 嘅啦。咁基本上咧已經可以應付到市場上大部分嘅喇叭嘅啦。好啦，嗱咁我介紹完佢個 spec 啊，佢啲特性啊嗰啲之後咧，咁佢個用途咧，除咗係話我之前一開始嘅戰喇叭之外咧，佢係可以戰，譬如係你個 Hi-Fi 架啦嘅腳啦，你可以戰唱盤啦，你可以戰即係黑膠唱盤啦，你可以戰 CD 唱盤啦，基本上你 M 啦又得嘅。咁基本上咧，佢戰任何嘅器材咧，包括所有嘅器材同埋喇叭咧，都有一個幾正面嘅幫助嘅。咁而我發覺咧，佢咧其實我之前太極 Base 咧都一樣噶啦。我發覺佢咧浪喇叭咧真係超級好聲，所以咧其實咧我點解一開始嗰陣時我建議大家望一望你隻喇叭腳先，其實就係咁解，因為呢個太極 Max 咧，佢戰喇叭咧，佢係嗰個提升咧，我完全我係唔會拆翻出嚟嘅。而家係啊，咁我除非我再還翻對喇叭俾阿東哥嘅啫，因為而家今次咧我又攞咗阿東哥另一對喇叭咧去做測試。咁至於咩喇叭咧？嗱，而家我播兩首歌俾你聽，順便咧就影埋對喇叭俾你睇啊，好冇？咁啊，大家聽完歌翻嚟啦。嗱，咁器材咧都係用翻套拉掛啦，用翻部 Nottingham 嗰個黑膠唱盤啦。咁而嗰個喇叭咧，我就轉咗 VSA 嘅，係啦。咁至於喇叭嗰個 spec 啊，或者係嗰啲其他嘅資料嘅話咧，咁我遲啲咧亦都會拍條片咧去介紹嘅。呢對喇叭超堅又係啦。嗱，不過咧頭先個歌咧我就冇 A、B 去俾大家聽下究竟戰咗同埋未戰嘅分別，因為始終咧我一個人喺度咧我就換唔到啊，因為你換機嘅戰咧就容易啊，你換喇叭腳戰咧真係好鬼難嘅。咁所以咧我頭先咧就你哋頭先聽嘅歌咧全部都係已經戰咗太極 Max 咧嗰把聲嚟嘅。咁至於我喺現場咧喺戰同埋未戰咧，嗰個分別咧係好大嘅。咁一開始嗰陣時，其實我都同大家講咗啦，佢最大首先第一個聽感俾我嗰個改善啦，就係佢嗰個線條係靚咗好多，實淨咗好多。其次就係佢個音場嗰個深度同埋個闊度咧，都明顯咧係大咗一個圈嘅。
咁所以咧呢一個太極箭咧，你箭咗落喇叭度，你根本唔會除嘅，因為佢又唔會影響你對喇叭嘅音色，佢又唔會拉薄咗你對喇叭嘅聲。因為好多人咧都會覺得咧，喂，金屬箭陶瓷珠加埋一齊咧就一定會薄聲嘅。但係咧太極 Max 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咧，一定唔會薄聲嘅。佢係完全冇改變你嗰個器材嘅特性啊，個音色之餘咧，佢係全面提升咗你個音效。咁呢一個咧，我覺得係值得投資嘅，大家。另外咧，仲要講另一個賣點啊，因為咧上次阿 Mark 哥咧先至提我，因為佢好想玩啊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想墊高啲對喇叭咧。令到嗰個高音同個耳仔同埋成為一個水平，咁所以咧上次咧喺拍 live 嗰陣時咧，我介紹太極 Max 嗰陣時咧，佢見到咧佢都流晒口水，咁佢咧就問我借一套翻去玩，不過我而家暫時未有啊，咁我遲啲我先至借俾佢玩啦嚇。咁至於佢最緊要啦個價錢，太極 Max 咧佢個價錢咧一粒咧就係1480嘅。咁如果佢4粒嘅話咧，即係一個 package 咧，你一次過買4粒嘅話咧，佢個價錢就係5630蚊嘅。咁你如果有興趣嘅話，或者係話喂你想試下睇下係咪咁神啊？其實咧我哋啲 video 咧就好 open 嘅。如果你對呢個產品有興趣，但係唔知係咪真係咁勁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打返呢一個電話俾我，係啦。咁你可以上嚟聽嘅，係啦，咁我再 A/B 俾你聽，不過咧就要你幫手啦，因為我佔咗喇叭，係嘛？咁我唔介意 A/B 俾你聽嘅，因為咧聾嘅聽到分別嘅。咁如果你哋想出旺角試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嘅。咁你記得打翻呢一個電話，係啦，揾翻國星嘅同事咧，俾你哋去試翻究竟呢一個太極 Max 有幾堅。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去到嚟呢度啦，咁大家記得俾個 like 我支持下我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啦，咁下集再見咯，好，拜拜。